個可以講係西館入邊嘅其中一部焦點。Hello LCA Mark， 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繼續喺東京改裝車展入邊咧，我哋會繼續行咧西館啦，同埋東館咁樣嘅。咁呢兩個館會一次過行。咁同埋咧喺影片結尾嘅時候咧，會同大家去食壽喜燒。咁呢間壽喜燒咧係非常之推薦，我同太太食完之後咧念念不忘，希望下次去東京嘅時候咧都希望再食多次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嘅壽喜燒好食嘅地方喺邊咁樣。咁開始我哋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嘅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。我哋啱啱行到個主場館中館，而家我哋過去呢個應該係西館，如果我冇搞錯。睇親啲車展，每次一有 model 出現嘅時候咧，就會係超多人圍埋去。你話好定唔好啊？見仁見智啦。呢部可以講係西館入邊嘅其中一部焦點。佢將一個 Suzuki 嘅 Twins 車款咧改成一部 GTR 嘅車款。30近年都係主打呢部呢啲德力卡，佢真係好似一部老虎狗咁咯，個頭都幾得意嘅。基本喺30嘅展場嗰度咧，基本30呢個位咧，全部都係德力卡啦，同德力卡 Mini 啦。我頭先講咗 Mini 德力卡，其實就係德力卡 Mini 啦。咁你確實德力卡 Mini 係幾吸引。咁呢個係同 AMD 嘅一個 crossover 啦，一個包圍嘅改造咁樣啦。確實德力卡 Mini 咧係幾吸引嘅，幾吸睛嘅，幾可愛嘅。再一次都係想講，即係 K 卡即係可換性好高。不過好可惜就係香港德力卡 Mini 好似都唔平，好似成10到20萬咁滯。咁希望有機會試下呢部車。只要有 model 咧，就啲人都係衝晒埋去。其實就我自己覺得有 model 好嘅，不過咧好似變咗睇唔到架車，亦都睇唔到個展入邊佢想俾你睇嘅嘢，有少搶貨。基本上西館就行得七七八八，而家我哋咧會經中館咧過翻去未睇嘅嗰個東面嘅館東館。咁咧就東館嗰邊就有LB 啦。咁另外都應該仲有其他嘅，因為我冇詳細睇啊，我就淨係見到有 LB 啦。咁但係我會過去望下咧。東館咧，佢第一個展位咧就係 Suzuki。話呢部 XB 咧叫做，其實佢就係大阪嘅 Hustler。如果呢部引入香港，我覺得幾好。呢個係蒙羅麗莎版嘅 Alphard Concept， 暫時仲有一個 concept， 但係幾討好喎。LED 燈喺度做呼應，暫時望到東莞呢一邊有大部分都係啲仿牌嘅車，廠車為主。咁蒙羅麗莎嗰個 Alphard 嗰個 concept
concept 嗰架車咧幾吸引嘅，所以都影一影俾大家睇下。LB 基本上而家都係賣 merch 為主，我自己就唔係特別好 LB，不過就中意睇下佢哋啲車咁樣啦。我哋今日第一餐就食呢一個，我唔係好識讀中間嗰個字，咪馬槍馬式一代，唔識讀呢個字。係咪日文嚟嘅？係啊，嗰個日文嚟嘅，人在呢個食飛陀牛，咁都喺 IG 度咧睇到一個香港人介紹啦，嗰個專係喺日本居住一個香港人介紹嘅。咁晏晝咧會抵食啲，咁2700日圓有我哋而家呢啲靚嘅飛陀牛可以食到。咁夜晚就當然唔係呢啲價咯。所以我哋就訂咗位啦，晏晝過嚟試下呢間鋪頭。咁佢前菜有個沙律啦。咁有個汁汁，咁然之後有個豆腐咁樣咯，呢個應該係豆腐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次有啲飛陀牛啊，飛陀牛喺日本嚟講都係一個幾出名嘅和牛粉汁嚟嘅。而家我哋等緊個啲牛嗰啲牛油溶咗先，咁我哋就可以擺葱啦，擺葱，跟住就可以開始整啦。睇下啲牛幾靚，真係要食下呢個。喺個蛋質度。睇個牛已經好靚，哇！佢嗰個牛味好濃，同埋有咗嗰啲醬油嗰啲甜味加落去咧，幾好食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甜嘅，但係加埋落去個感覺幾好。咁同埋有啲蛋汁喺度咧，滑滑地咁又幾好，即係幾好味。煮到差唔多尾咧，啲汁開始收，嗰啲大葱嗰啲咧全部吸晒汁啦，同埋開始焦糖化。哇！嗰個味我發覺原來係仲好食，有少少燶燶地啊，啲甜味嘅燶喎，焦糖嗰種燶味，哇！加埋仲好味。咁你再個飯配埋個飯落去，以至棒！你睇佢幾大塊，呢個係最後一塊，好唔捨得食落口嘅真係，好好食。好幸福，高度推薦呢間，好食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少少嘅分享，希望咧你喜歡我哋整個東京改裝車展Tokyo Auto Salon 2026嘅一個嘅少少嘅記錄咁樣啦。咁下個禮拜咧，我哋會喺場外嗰度咧參加其中另外一個嘅都算係一個小車展啦。咁同埋咧係一個嘅賣場咁樣啦。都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，咁睇一睇呢一個特別嘅地方。咁我哋喺影片結束嘅時候咧，再次多謝你睇我哋嘅影片啦，歡迎你嚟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哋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準時11點半出片。